大家好啊，咁上條片咧就講到認識音符一啊、二啊，同埋認識拍子一啊、二啊都有講到嘅。咁又講到高音譜號 G clef 啦，低音譜號 bass clef 啦，係啦，同埋 treble clef 高音譜號 treble clef 同埋G clef 同埋低音譜號 bass clef 同埋 F clef 嘅。咁仲有講埋嗰個音符啦，C D E F G A B C 啦，同埋咧左手即係第一譜嘅 C B A G F E D C 啦，係 middle C 嘅位置，同埋點樣記嘅方法啦，就係即係嗰個 middle C 咧就係附加線啦，然之後數上去咧，數上去1、2、3，第三間咧。就係嗰個高音 C 啦，即係呢度啦，同埋嗰個低音 C 啦，係啦，即係呢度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兩條線畫兩條線啦，喺上高坡畫兩條線，咁第二條線嗰條線咧，咁就係高音 C，即係呢個位置，聽下個聲先。嗱，呢個高音 C 畫兩條線，係啦。咁跟住之後，高音 C 啦。就喺高音譜號數上去嘅第三間嗰度就係高音 C 啦。咁而低音 C 咧就係middle C 就係呢度啦，係啦，呢個 middle C 啦。咁咧，咁低音 C 咧就係數落去下面三格1、2、3。咁呢度啦，呢個即係呢度啦，就係低音 C，即係呢度啦。呢個聽下個聲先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低音 C。係啦，咁低音 C 咧，就係頭先我講嗰個呢度啦，係啦，咁咧同埋而家咧就要就講下咧個拍子啦。咁因為上學其實咧上條片我都講過拍子嘅，拍子咧就係4/4拍啊，咁同埋2/4拍有單拍子、複拍子嘅，咁都講咗啦。同埋咧4分音符嘅拍子啊，2分音符嘅拍子啊，即係都有講啦。重溫翻全音符咧就係4拍啦，咁就係2分音符2拍啦。咁啊4分音符咧就1拍啦，同埋8分音符2分1拍啦，同埋16分音符咧就係4分1拍，最簡單呢啲啦。咁同埋就即係嗰個全音符可以分到兩個2分音符，咁每一個2分音符咧就可以分到兩個4分音符，跟住每一個4分音符可以分到兩個嘅8分音符，每一個8分音符咧就可以分到兩個嘅16分音符嘅。咁係重溫翻呢啲，咁我講一次啫。好，咁咧而家今堂着重咧上堂係冇講過嘅咧個拍子就係附點音符喎。咁你可以見到咧附點音符就係呢個就係附點音符啦。呢個嗱係大家睇緊呢啊，附點音符呢個咧就係附點音符啦。呢個係啊，呢個咧係 G 啦，嗱 G。呢個 F 啦，咁同埋冇講過呢個嘅呢個 accidental 嘅，即係呢個啦係 sharp， 係啦，呢個 sharp 啦。咁當然我哋仲有個 flat 嘅，咩叫 flat 咧？flat 就係喺前面，譬如我哋寫個音喺呢度啦，咁呢個喺呢度寫個 B 字，好似個 B 字啫。咁呢個就係 flat 啦，咁樣嘅。咁呢個咧其實係 sharp 啦，咁 sharp 就係咩嚟嘅咧？sharp 點彈咧 ？sharp 咧就其實係嗱，譬如嗰個 F sharp 啦，呢個 F 音，咁 F sharp 喺 F 嘅右邊喎，咁呢一個黑色鍵就係 F sharp 啦，係啦。咁而 flat 咧，譬如 E 咁先算啦。咁左手邊呢個黑色鍵就係 flat 啦，係即係永遠記住啊，原來咧一個音嘅右手邊嘅半音，呢啲叫半音喎，半黑色鍵啦。咁就係呢個就 sharp， 跟住 flat 就係左手邊啦。咁 F 嘅 flat 就係 E 啦。咁通常咧都喺初級嘅階段咧都唔會講到嘅。咁通常都會高級個階段咧先至會用到呢啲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入翻正題先。
咁 Join to the World 咧，咁我而家首先要示範一次俾大家，究竟係點彈嘅咧，同埋彈完之後，我稍後咧就會講下個拍子係點樣拍噶啦。首先就事不宜遲，而家就彈咗一次先。好，咁咧大家都聽到咧我彈嘅 Join to the World 嘅，係啦。咁咧首先我都拍一次個拍子啦，咁就係咁樣嘅。噠噠噠噠，噔噔噠噠，噔噔噔噠，噔噔噔噠噠噠噠噠噠噠，噔噠噠噠噠。噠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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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大家咧都聽到一個拍子，我就成首歌都拍完啦，亦都示範咗一次啦。咁咧咩叫附點咧？就嗱，佢呢個啦。咁我可以數係慢啲，我用右手彈，用同埋數埋拍子俾大家聽，咁大家就知道咧咩叫附點咯。首先呢個啦 ，one and two and three and four and one and two and three and four and 好啦，你頭先咧會聽到。即係唔平均啦啲拍子，咩叫唔平均咧？咦，好似唔平均喎。咁其實你好有平均就係咁樣啦。咩叫附點咧？就係咧長啲咯喎。咁就嘣嘣嘣嘣嗰個嘣嘣嘣嘣嘣嘣就係長短長。咁咧呢個長短長個長短咧。就係有個附點嘅，附點嘅意思。咁附點咧就係嗰點咧就喺前面個音嘅一撥嘅意思咁解嘅。咁假設咧呢個好似呢個咁樣啦，呢個係4分音符，咁個附點應該係幾拍啊？就係應該係佢一半嘅8分8分音符啦，嗰個拍子啊，因為四分音符啦嘅拍。個拍子一個8分音符拍子，因為咧4分音符係一拍啦，而8分音符咧就係半拍，所以佢係一拍加半拍嘅。咁而呢個又係8分音符啦，所以呢個係 3 and 4 and 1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附點嘅。當然啦，佢咧全首歌都有幾多附點嘅，好似大家。就可以見第二個小節咁樣，呢度又係有個附點嘅喎，呢個又唔同咯喎，呢個咧係2分音符嘅附點，乜嘢2分音符附點係咩解釋啊？即係好似頭先咁樣嘅啫，頭先嗰個係4分音符附點啦，而家2分音符附點，即係夾埋幾拍咧就係3拍啦，大家可以見到我寫咗 one and two and three and 嘅，就係呢度噶啦。咁呢個就係2分符2拍啦，咁好自然咧，佢個附點佢嘅一半咧就係2加1。如果夠快速數到就格式加數嘅話咧，2加1係3啦。咁呢個附點係1拍啦，咁就2啦，咁所以3拍啦，所以就係 one and two and three and four and 嘅咁樣嘅，係啦，咁樣啦。咁咧而頭先咧，大家都認識到呢個4分音符嘅附點啦，同埋2分音符嘅附點嘅，呢都識㗎啦。咁正常呢啲咧又係啦，4分音符附點啦。咁全首歌都係咁樣嘅啫。咁至於咧大家頭先見到我咧，可能又做到啲大細聲啊。咁會問呢個 F 即係乜嘢嚟㗎？
個 F 其實咧即係 forte， 咩意思咧？即係大聲喎。大聲係點大聲法啊？你嘅意思即係話係咁樣咯，就係嗱呢啲叫大聲喎。好啦，去到咧第二行嘅呢度叫做 MF 喎。MF 係中等大聲，咁咧係咁彈過。嗱，唔同大聲，好大聲就係，而 MF 有分別嘅喎，而 MP 咧 mezzo piano 咧就係咁樣嘅，而 P 咧就咁樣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又係啦，mezzo forte 啦，即係中等大聲啦。然之後見到呢個箭嘴咯，咩意思咧？呢個漸大聲啦，即係由細聲去到大聲啦。全首歌嘅意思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呢條片咧就錄到呢度。咁今堂咧就除咗講咗拍子啦，4/4拍，即係4個4分音符啦。仲有講咗 G clef 啦。其實呢啲咧好容易彈嘅啫。咁其實仲想講多樣嘢俾大家聽。呢個係 chord 嚟嘅喎。其實 G 同 B 彈埋一齊咁樣咧，呢個係 chord 嚟嘅。係咁樣一齊撳落去嘅呢個 chord， 咩 chord 咧？嗱，有啲唔係 chord， 嗱唔係 chord 咧就係彈單音咁咯。如果 chord 咧嘅話咧，就係一個音以上要一齊撳落去，呢啲叫 chord 啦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和弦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大家都可以認識到啦。我就今堂咧都會條片都會講到，原來咁樣叫做和弦嘅。係啦，休息符號呢度都會出現咗啦。咁我上一條片都提過噶啦，即係好似呢個咁樣啦。呢個就係二分音符嘅休止符，呢個四分音符休止符啦。嗱，唔係二分音符休止符同全音符嘅休止符啦，同埋四分音符休止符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好，咁呢一條片咧就 John to the World 咧呢首歌比較複雜啲，所以特別同大家講啦。咁至於咧我之前拍嘅片都係比較上咧簡單少少啦，所以咧大家可能好容易啲明白啲嘅。咁呢個係講得再深入啲少少嘅。咁至於咧大家如果有啲咩唔明嘅話咧，可以留言俾我，或者有啲咩想知道嘅話咧，可以都留言俾我，我會為大家拍一條詳細嘅片俾大家嘅。咁同埋都喺度講下啦，歡迎訂閱我個頻道啦，係咯，或者撳個鐘仔就得㗎啦。好，呢條片就講到呢度啦，好，下集見。